華生陪你談笑風生。華星陪你談笑風生。今日我哋好開心，因為有請到一個博士上我哋嘅節目。未畢博業嘅，士生係呢個博士生咧喺呢度都讀咗幾多年下嘅，咁咧就趁機咧捉住佢提供一下一啲資訊俾大家食下。好，咁首先啦，我邀請梁博士生嚟自我介紹下。Hello，大家好，福星你好，好開心連線啦。咁我自我介紹下先，我而家係喺 UWTSD 嘅藝術系嘅在讀博士，而家係博士第3年啦。其實都唔係啫，3年都係一個正常嘅學制嚟嘅。咁我哋成個 turn 係4年嘅，咁即係我仲有1年就 last year 咁樣啦。如果實話，咁就因為一過嚟英國就喺 Swansea 啦，咁都遇過一啲辛酸啦、血雨啦、快樂啦同驚喜嘅，咁都好期待今日睇下福星哥哥點樣問我問題，令我回憶起當年嘅一啲值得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可能即係令大家嘅發展可以喺我嘅痛苦上更加平坦啲咁樣咯。講話真係眨下眼啦，3年咗，真係唔敢相信。當年我記得收到你嘅微信嚟係乜嘢？求助嘅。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當時你入住嗰間房嘅時候發生咩事？可能要從我嘅一啲背景開始講啦。咁我係喺廣州嘅。咁我即係廣州都算係大城市啦。咁當時就收到 UWTSD 嘅 offer 就好開心啦。咁但係當時其實離嗰個錄取即係離入學時間都近㗎啦。咁就要揾住嘅地方。咁我當時就同學校發咗封 email， 就係話可唔可以安排住宿。咁當時學校就係話Swansea 就冇呢個安排嘅，咁就佢叫我可以自己揾。咁我就覺得哇，咁英國好發達嘅城市啦，應該隨便揾都唔會有咩問題，因為我以前都成日去旅行啦，都全國自己即係一個人孭住書包周圍走嘅。咁我覺得冇問題嘅，跟住我就喺 Google 度 search keyword Swansea accommodation， 跟住出嚟第一個應該冇事嘅，咁我就 click 咗入去，跟住之後就見到有幾間房，咁啊有700幾、600幾、500幾、400幾磅一個月咁樣嘅次，咁我當時揀咗個中位數啦，諗住即係其實全程我係抱住一個好放心嘅心態，咁我就揀咗個中位數。咁好似係500幾磅嘅揀咗個，咁之後就跟住佢係所有過程都係 automatic， 就喺個網站度就簽合同，就咁，跟住我好放心，所有嘢簽晒，咁我就等住嚟啦。跟住就嚟到之後，當我倒住跟住個地址去揾嘅時候，先發現原來根本就唔係喺 Swansea City Centre 嘅喎，而家即係我哋都有啲師兄師姐即係認識專門揾啦。咁佢哋話Swansea 好細嘅咋，你去邊度都係10零20分鐘行路行到嘅啦。所以又更基於呢一個背景，我覺得咁橫掂都好細啦，住度都差唔多嘅啦。我哋都冇認真睇，我係去到先知，根本就唔喺 Swansea，佢喺出邊一條高速公路邊，跟住入到去呢。佢係一個3層樓嘅小 accommodation， 咁啊每一層間咗差唔多有10間房，跟住一個 share kitchen 咁樣嘅，跟住入到去冇前台就係一條好狹窄嘅樓梯，跟住佢有個 key box 喺門口俾我哋攞鎖匙，攞完就直接入去，跟住一路上樓就一路聞到一陣同我哋自己唔係好熟悉嘅一陣氣味，咁跟住呢，由一個亞裔都冇。咁就開始有啲驚啦，跟住入到去房間之後，發現間房係比佢發俾我嗰張相係細好多嘅，跟住又有啲嘢又係爛嘅，跟住我先至認真對比下張相，因為我自己係讀 digital media 嘅，我先至發現原來佢啲相全部係用廣角影嘅，
即係你又唔可以話佢張相係假，係啦，佢係真嘅。不過佢用廣角影，你就會覺得間房好大。但係當你一入去發現，點解咁嘅？跟住就即刻打電話俾房東。咁因為我就抱住一種好似住 booking Airbnb 嘅心態，你未入住應該可以退啊，係咪？因為都好似係俾咗一個月定2個月租金嘅就當時啊，俾咗按金。咁我就話我未住啊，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啱啊。第一個因為太遠啦，最主要係遠其實。跟住第二個，我覺得個房間嘅預期都同唔係好一致。跟住個 share kitchen share 嘅人亦都比我想象中要多。跟住我一入到去發現，即係個廚房入邊係所有櫃都放滿晒，我覺得我都冇位可以放我嘅嘢，即係我完全覺得好似呢個地方唔屬於我咁樣樣。咁但係個房東就話你有咩你同中介講啦咁。跟住我第2日就直接跟住個地址去咗中介嘅 office 度，直接揾佢傾，我就可唔可以退啊咁。跟住我已經去到嗰度面對面同中介同我簽合同嗰個人傾，跟住佢就話我會同你登記㗎啦，但係根據佢就 print 咗份合同出嚟，就先至見到有一條係話你一定要揾到下一個租客，你先至可以退。咁我當時覺得咁唔合理嘅，即係國內唔會有啲咁嘅合同㗎喎，我退你最多扣我按金啫，咁我咪違約咯。咁我哋有解約條款㗎嘛，你條㗎嘛。但係佢話唔係啊，呢份合同你因為係簽1年嘅，佢話你要麼你就要交晒1年嘅錢，要麼你就係要揾下一個租客。我當時覺得非常之唔合理，咁我哋都揾咗其他人嘅。就諮詢過，但係大家俾我嘅信息都係話係啊，英國嘅學生公寓就係咁樣處理㗎。咁所以我覺得呢度都有一個位要留意返，確實每個國家有佢嘅一種合同嘅模板同合約精神咯，呢個係要適應嘅。咁我就被逼自己適應咗呢樣嘢啦。咁我知道要揾下一個租客，咁我當時我就再返去，我就揾個隔離房嗰啲 roommate。因為佢哋係熟嘅，咁我就話我間房退啊，你會唔會有 friend 想租啊咁樣？跟住佢哋大家都好開心㗎，好啊好啊好啊，我好多 friend 想住呢度，因為其實嗰度雖然唔係市中心，但係佢係離 Swansea University 個校區係好近嘅。係近。跟住我連續2個 roommate 都推咗個人，推咗話就係佢朋友，就話想入住，跟住佢就話佢而家已經住緊酒店啦，佢想即刻入住，咁我好開心啦。咁我就第3日，咁我就同埋佢一齊去個中介嗰度，就話我要退俾佢啦。咁個中介叫嗰個新嘅租客話：你發郵件俾我啦。咁跟住我就喺度心諗我哋所有人都喺度啦，點解仲要發郵件？跟住佢話係啊，我哋就係要發郵件㗎。你發咗郵件，我哋會覆你㗎啦。咁因為佢發咗郵件之後，等咗1日冇覆，第2日亦都冇覆。跟住我就係直接揾房東 complain， 我就話我可唔可以退啊？咁房東話其實我呢度冇問題嘅，你同中介傾就得㗎啦。咁。但係後尾啲人先話俾我知，其實覆郵件係1個星期覆係算正常嘅，即係真係唔可以 expect 佢2、3日就覆嘅。咁冇計啦。咁第2個租客走咗，咁我當時我就覺得有少少，因為本來一開始嚟到呢度人生地不熟，就已經好唔適應啦。跟住又遇到呢啲咁曲折嘅問題。好啦，咁嗰晚我好沮喪咁返到去棟樓度，突然間走火警喎，即係我覺得自己喺自己屋企啦，廣州，即係咁多年，從來未試過走火警嘅。咁嗰日就點解英國係咁嘅？走火警，跟住全部要走晒出嚟。我突然間先發現嗰一刻，我唔知道自己應該攞 passport 定係攞電腦。咁我就立定決心，我一定要，我唔可以再度啦，無論退唔退都好。咁之後我亦都反而有同學係話喺市中心，佢哋啲student accommodation 都有 available 嘅。咁我就過咗就。之後第2日我就即刻去市中心，咁我就簽咗另外一間房啦，搬走咗。我搬走咗之後，我已經影咗相俾房東證明，咁就等啦。
中介話佢會幫我揾噶嘛，咁我咪信佢咯。咁我等咗1個月，之後尾到第2個月要交租啦，跟住房東就話你未揾到租客啊，跟住我就話揾唔到租客唔係我嘅問題喎。佢當我逼我要交第2個月租嘅時候，我就開始覺得呢件事好困擾我啦。咁呢個時候我就開始揾大家求助，點處理呢？因為其實學生嘅入學時間係固定嘅，即係就係9月、10月，你到11月冇可能再有新人入住。我覺得我當時已經過咗嗰段時間啦。咁我冇理由一路交1年租㗎。咁我就覺得我嘅權益，即係我係應該係有理有據去爭取嘅。咁我就開始揾大家幫忙。咁呢個時候我揾個學校嘅諮詢啦，亦都揾咗一啲識嘅人啦，最後好慶幸咁樣就揾到華協嘅呢個諮詢同援助。我記得當時華協嘅同事係先等我好正面平靜咁去睇呢個問題先，跟住再慢慢一步一步解決。咁各位會嚟 Swansea 喺住宿上嘅一啲法務啦，融入佢哋嘅合同精神啦，都會遇到嘅一啲文化上適應嘅嘢咯。係因為講翻留學生遇到，當然有各種唔同嘅問題，同埋挑戰，但係大部分嚟揾我哋華協求助嘅咧，都係同住宿有關嘅，證明呢個其實係大家非常之，我覺得困擾，我都係覺得係一種困擾嚟嘅。咁我其實處理過咁多嘅所謂嘅問題，但係大家糾結嘅一方面咧，我覺得可以歸類為咧，其實大家唔係好清楚英國租房嘅成個程序。從嚟揾我哋求助嘅學生講，點解你唔租大學提供嘅宿舍？我如果你去住大學提供嘅宿舍咧，好多問題咧，其實唔係問題嚟嘅，因為只需要去個 student union 啊，或者去翻有一個門路啊，可以去 complain，咁佢哋就會處理。但係如果你同出邊私人租嘅咧，就感覺上係困難啲㗎啦，絕對係困難嘅。有一個穩定嘅標準嘅話，其實住學生公寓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即係學生公寓佢唔係大學嘅宿舍嚟嘅，佢好多係連鎖品牌嚟嘅，即係可能IQ 啦，即係 ASO 啦，即係佢每個城市都有嘅。所以其實佢哋嘅服務標準啦、房間嘅類型啦，同埋每個月佢會做一啲 gathering 嘅 event 啦。幫你收快遞啦，佢會有一套嘅標準，同埋如果你房間有咩問題嘅話，就落單命清人，佢可能過2日就會到，即係佢所有有一套標準化嘅服務咯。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事嚟嘅，就避免咗你同私人房東嘅一啲問題。佢會覺得房間你就係瞓覺。你要去學習咩？你去圖書館，你要煮飯咩？去公共廚房，你要 gathering 咩？下邊有 common room 睇嘅，我包括洗衣房咁樣咯。但係間房就確實係好多嘅，比住私人嘅房間，但係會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咯，幾可靠咯。你覺得大學有冇俾到你足夠嘅支持？首先咧，其實大學入學之前係有一個好似係叫做入學前佢會有一個輔導或者係 welcome。咁因為我自己嚟到 Swansea 嘅時間比較遲，所以我係 miss 咗嗰一 part，所以變咗係我其實唔知道大學可以俾咩 support 我嘅。咁所以我自己係用咗好長嘅時間，我先知道，哇！原來大學係可以有咁多 support 㗎。但係我都係去到第2年、第3年先知所以我就奉勸各位真係要嚟早啲去參加嗰個迎新嘅嗰啲 event。雖然我唔知道佢哋會講乜嘢，但係我都可以簡單介紹。其實每間大學都有呢啲 support 嘅，就係一啲圖書館你嘅 academic 嘅寫作嘅 support， 呢個好重要啦。跟住第2個係你 well-being 精神上嘅一啲support 都會有，同埋你嘅經費上嘅一啲支持，即係佢唔係獎學金，但係你去參加一啲國際會議啊，
佢因為鼓勵學生要去做多啲嘅學術交流啊，咁呢啲佢係會有一定嘅資金嘅 support 嘅，即係呢啲嘢你係要自己上網揾咯，即係可能我哋喺國內讀書慣咗，以後呢啲自然會知㗎啦，老師會話俾你知㗎啦。哇！我嚟呢度交咗學費讀書，咁呢啲嘢佢會教我㗎啦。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即係我係咁嘅心態啦。當時我覺得我點樣寫論文呢啲唔係應該老師會教嘅咩？原來上課係唔教呢啲嘢嘅喎，佢係 expect 你所有嘢其實你係識喎。你唔識點算咧？咁你就要自己去圖書館揾 academic writing 嘅tutor 咁去幫你，或者你自己睇書咯。太好啦！呢啲就係 tips 俾而家聽眾嘅 tips。反而其實好有用嘅一啲教學係你真係可以喺圖書館揾到呢個 writing support 嘅，應該唔好嘅指導俾你嘅，即係佢俾你嘅指導應該就係我哋國內嘅學生係啦，但係嗰啲嘢你係唔會喺你自己嘅課堂或者你嘅 supervisor 嗰度學到嘅，所以係咯，大家多啲去圖書館睇下佢可以俾咩 support 你。因為我都好想知道，同埋都好支持我哋啦。咁係因為同你嘅研究有關，即係從社區有關。咁喺你嘅認知當中，你都而家所謂嘅接觸咗唔少我哋華人嘅社區啦。我唔知道你喺英格蘭嘅時候都有冇接觸其他嘅華人社區啊？唔知啦。咁喺你接觸嘅咁多嘅華人社區當中，咁我哋其實俾咗你咩感受咧？即係當你喺蘇恩士嘅時候，喺威爾斯嘅時候，你會覺得威爾斯華人協會所做嘅，同埋我哋呢一個華人社區有冇俾你特別嘅一種感受？一種家的感覺啦。咁誇張？真㗎，我會覺得其實呢一種社區社群嘅感受係幾特別㗎。我係喺英國先至感受到呢樣嘢㗎。其實我一開始自己嘅研究係冇話要針對社群嘅，我更加可能關注嘅係空間嘅設計。我一開始，但係喺後尾我係喺英國大概飄飄浮浮周圍旅行，每個週末出去玩完之後，發現原來對於英國嘅藝術家嚟講，佢哋覺得空間對於佢哋嚟講唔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又識咗好多藝術家啦喺呢邊，咁佢哋都會覺得其實 community first, space is second。佢會覺得我只要有咗呢個社群，其實我去邊度我都係可以做佢需要嘅搭建、需要嘅創作。咁所以我先發現原來社群係英國一種好特有嘅社會嘅組織方式嚟嘅喎，因為英國係一個多種族啦、多文化嘅一個地方。咁佢嘅社會穩定就要係基於一個個群體嘅基礎上，咁而群體有佢表達嘅需求，咁藝術喺呢邊嘅功能就係俾佢哋一個表達嘅渠道方法咁樣嘅作用。喺英國我見到更多嘅佢可能同國內我哋覺得藝術就係藝術，佢好似一個比較獨立啲嘅板塊。但係呢邊其實同社會係非常之緊密嘅結合，咁我後尾先至褪翻一步，諗起我當時喺華協嘅呢種家的感覺，之後發現其實華協咪就係 exactly 一個 community first space second 嘅組織咯，因為其實你哋嘅活動可能每次嘅地方會唔同，或者係會流動，但係你哋嘅群體係非常之固定嘅。我先發現原來其實自己係好切身咁樣感受過呢種好獨特嘅社群文化嘅，咁所以我就有關注係呢個方面啦，所以都好多謝華協俾我嘅啟發。咁對於威爾斯語咧，你啱啱嚟聽嘅時候，或者你接觸嘅時候，你嘅第一個嘅印象或者感覺係乜嘢？完全聽唔明。正常，我都係完全聽唔明，同埋佢嘅發音同英文係唔同嘅，佢嘅拼法好似都有啲區別。咁我當時就查咗查，就話係威爾斯好多係當時嘅北歐嘅維京人挪威過嚟嘅，咁
咁所以佢反而同挪威語係咪有少少關係咧？呢個我唔知下，但係我係聽過一個威爾斯人咁樣同我講過嘅，因為我自己以前係去挪威旅行嘅時候，我覺得哇，挪威人講嘢係好慢㗎，好自由㗎。咁當我嚟到威爾斯嘅時候，我覺得又好似有啲異曲同工嘅感覺喎，所以我聽唔明。但係佢係天然帶住一種好似好不急不慢嘅感覺咯。所以係特別嘅嗰個感覺。但係我覺得自己印象最深刻係去到，因為我自己研究緊一啲文化城市空間啦。咁當我睇倫敦嘅規劃嘅時候，我先發現原來喺倫敦規劃嘅官員佢係 Swansea 人嚟嘅喎。咁我當佢睇一份訪問稿嘅時候，係啦，佢就好自豪自己點解可以喺倫敦做到8年嘅呢個官員咧，係因為 Swansea 人真係好飲得嘅，佢可以喺酒吧同人傾完飲完幾杯嘢之後，仲可以講規劃嘅，係呢個就係佢得勝之處啦。就唔係我亂噏嘅，佢真係自己嘅演講稿係咁講嘅。咁呢個位置佢就提到一個好重要嘅位，就係即係其實威爾斯語咧，佢中間一段時間係已經冇咗㗎啦。因為語言其實係一種文化記憶，咁佢冇咗之後，佢係點樣揾翻嘅咧？就係因為當時嘅教會有聖經，咁聖經就係有翻譯成威爾斯語，跟住係後尾嘅學者再喺聖經度倒推翻威爾斯語係點樣嘅咧？跟住佢係重新再揾翻一種語言，所以我會覺得我又覺得自己哇好幸福啊！原來我係喺一個咁有文化獨特性嘅地方度讀書㗎。即係因為語言有好多啦，小語言，但係佢都係慢慢有個傳承，就算係再少佢都係有。但係威爾斯語佢嘅存在係因為佢已經係冇咗，但係俾人救翻嚟，所以會特別 proud of 呢件事。咁所以我亦都會睇到而家係威爾斯嘅畫廊啦，或者係一啲文化機構啦，都會係威爾斯語擺前邊，英文擺後邊。我以前會覺得點解咁樣呢？因為蘇格蘭、愛爾蘭好似都係英文擺前邊㗎。咁點解威爾斯要擺前邊？即係當我知道咗有呢個語言嘅 background 之後，我都開始好 proud of 呢件事。係啊，你梗係要擺前邊啦，因為即係你真係特別㗎嘛，咁樣咯。係啊，多謝你，多謝你，係多謝你講咗呢一番，我都覺得非常之我都算係一種感人嘅呢個語言嘅歷史啦。係啊，及下及下，我先知道原來聖經係咁重要嘅一個文化保留嘅，好重要㗎。我覺得呢個係我最近喺二手店我嘅外甥喺二手店嘅時候睇到，哇！佢買咗嚟送俾我，哇！我都係喎，我正揾緊威爾斯語嘅聖經，因為我覺得都係好寶貴，要 keep 住。要 keep 翻嗰個年代嘅聖經咯，因為而家出嘅聖經唔知會唔會有啲嘢改咗，我唔知咧，會唔會㗎？會係會文字都係會隨着一個所謂時間啦、文化啦，佢會開始會改嘅，係你會睇到以前，即係我而家學威爾斯語啦，咁我都發現而家我哋嘅威爾斯語，仲要我又再睇翻聖經嘅威爾斯語，佢都仲係有區別嘅，就好似而家嘅英語，睇翻以前100年前嘅英語啦，其實都係唔一樣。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威爾斯嘅文化，其實我覺得喺威爾斯讀書係幾着數嘅呢件事，因為你去一個地方可以學到2種文化咯。因為你有英倫文化，又有威爾斯文化。威爾斯文化其實佢除咗一種古老嘅人種嘅文化，佢中間仲有一段殖民嘅文化。佢係被殖民統治過嘅一種地方。咁你亦都會喺呢個地方見到被殖民管理嘅一啲痕跡咯，包括佢嘅房屋啦，佢嘅一啲
巴士嘅 size 啦，即係威爾斯人咁大隻，但係你會覺得其實喺成個公共嘅尺度設計入邊，其實係細啲㗎，係窄啲㗎。呢個係佢喺空間上就將人規管喺一個比較有限嘅空間入邊，令佢習慣呢種思維嘅格仔。係，你講得太好啦，我都覺得係，所以呢一個即係同人文化好有關係。但係亦都係呢種文化，所以其實威爾斯係出咗好多好重要嘅人文地理學嘅學者㗎，包括即係提出咗地方與無地方呢個概念，即係有乜嘢因素令到一個地方成為地方，其實係人嘅故事同記憶同你同呢度人嘅關係。咁提出呢個理論嘅，雖然我以前睇書覺得係係一個加拿大嘅學者，後尾我係嚟到英國再睇佢自傳先發現，原來佢威爾斯人嚟㗎。佢係威爾斯西南部，即係上邊嗰一塊係煤礦嘅地方嘅人，就係因為威爾斯古老嘅民族，佢係有好重要嘅呢個人同人交流佢小朋友嘅時候嘅呢一種記憶，一路令到佢研究人文地理嘅時候就帶住呢種感覺，到佢最後去到加拿大做學術，就提出咗地方與冇地方呢個概念咯。所以威爾斯其實係好特別嘅一種文化，我覺得既然喺度係要珍惜，唔好覺得佢好似落後啲、窮啲咁，但係其實唔係啊，係都有佢好可愛嘅一面咯。我覺得，我哋先講好我哋自己中國嘅文化先，跟住當我哋將呢個空間、將中國文化嘅敘事表達好啦，其實威爾斯係我哋嘅大環境，威爾斯人自己佢係會有興趣去了解唔同嘅文化，咁當佢參與嘅時候，威爾斯人嚟參與我哋嘅文化嘅活動嘅時候，自然呢種碰撞就會產生啦。但係你話要喺設計嘅第一步就諗，我點樣呈現佢哋嘅結合呢？因為呢度有一個我覺得都幾重要嘅概念，就係其實都係一個威爾斯係一個規劃嘅理念嚟㗎，就係其實最好嘅規劃係人實踐出嚟㗎，而唔係設計出嚟㗎。一個空間其實唔係單一個設計者可以賦予佢嘅功能，所以倫敦係好 proud of 自己係冇城市規劃嘅，呢個係佢最 proud of 自己嘅地方，因為佢係允許多元文化嘅發生。咁佢規劃嘅重點就係我喺每個地方都允許同組織最專業嘅人去講佢嘅故事，跟住當大家都喺自己嘅地方好舒服咁樣講自己嘅故事之後，佢自然就會產生一種多元嘅溝通嘅活力，咁呢一種嘅流動就可以傳遞起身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呢度係咪應該先講好我哋自己嘅故事，跟住再邀請威爾斯人參加。好啦，今日我哋時間差唔多，好多謝 Panda 今日上我哋嘅節目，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寶貴佢自己嘅親身經歷同埋經驗啦。咁希望可以幫到新嚟嘅學生。係啊，多謝你啊！可能因為時間好趕，可能好多嘢都嚟唔切分享啦。哪怕以後我哋真係會做多一輯喺 Swansea 或者喺威爾斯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嚟推薦俾大家嘅，咁就拭目以待啦。再見啦，拜拜。係啊，拜拜。